我哋今日經文咧係喺以弗所書3章17至19節，喺新約聖經295頁。以弗所書3章17至19節，新約聖經嘅295頁。請大家聽我誦讀。又要他使基督因着你們的信住在你們心裏，使你們既在愛中生根立基，能夠和眾聖徒一同明白基督的愛是何等的長、闊、高、深，並知道這愛是超過人的知識所能測度的，為要使你們充滿上帝一切的豐盛。以弗所書3章17至19節。我知道咧，就有技術員都幫控制拋翻嚟。預備主耶穌再來，其實配合翻我哋全球總會所定嘅一個題目。大家睇下要俾人講咩嘢？復興與基督復臨。一講到復興咧，大家話啊，以前好，而家做得唔好，所以我哋要恢復翻以前一樣。復興咧，好多時我哋會加多2個字喺前面嘅，改革。好嘅就唔使改啦，係咪？梗係唔好先要改嘅啦，係咪？但係我哋知道，教會係上帝所設立嘅，一定係好嘅，一定係完美嘅。但係今日點解我哋要改革咧？喺歷代以嚟，從聖經嘅角度睇，教會係不斷嘅改革。耶穌基督就係一個最偉大嘅改革者，佢唔係將原先聖經所講嘅係改變過嚟，佢係乃係將啲人遺忘咗聖經嘅，將佢哋重新帶到聖經嗰度。因為人係善忘嘅，上帝所教嘅咧，一定間就忘記咗，所以自古以嚟教會不斷嘅改革。亞伯拉罕離開吾爾，去到迦南地。上帝將呢個改革責任交咗俾佢嘅民族，大以色列，佢位處呢個非洲、亞洲同埋歐洲嘅交界地，叫中東地區。本來就係最好傳揚福音嘅一群人，但係佢哋將福音係擁為自己有嘅，其他嘅民族唔需要嘅。佢哋冇肩負上帝呢個使命，甚至乎佢亦都係喺上帝所吩咐嘅之上，再加咗好多人為嘅因素喺度，所以耶穌嚟就要改革。今日我哋復臨，我哋睇下第二幅圖啊。第二幅圖就提到咧，我哋基督復臨安息日會咧，就喺1863年成立嘅，冇幾耐啫喎，1863年152年啫喎，屬於一個年輕嘅教會。但係我哋點解要喺嗰個時候成立基督復臨安息日會咧？大家好清楚知道，1844年嘅時候，達瑟莫一班復臨信徒，嗰陣時未有基督復臨安息日會嘅，一班復臨嘅信徒，佢哋繼續查考聖經。佢失望之後，佢哋冇灰心，究竟搞錯邊一度？當佢哋研究聖經，就知道，耶穌基督係進入咗天上嘅至聖所，正如喺希伯來書講得好清楚。呢個至聖所係非人手所做嘅，在天上，唔係嚟到呢個世界。所以佢哋繼續研究聖經，經咗好多年喎，1844年去到1863年19年喎，哇！經過19年，一班嘅人不斷嘅研究嘅時候，佢哋先至慢慢組成基督復臨安息日。但係基督復臨安息日會仍然係一個改革緊嘅教會，佢哋將聖經嘅真理高舉。喺當時嚟講咧，啱成個教會嘅時候咧，因信稱義嘅道理咧並唔係普遍被接受。去到1888年，當時有2個年輕嘅長老雅各納同埋宗師，佢哋提出呢個因信稱義，但係有啲人唔接受。我哋都冇講過
從此都冇聽過。你而家講因信稱義，當然今日我同你講咧，覺得你聖經係咁講嘅，係咪？但係當時嚟講咧，嗰啲人咧未能夠接受，華倫就支持佢哋，亦都咧見證佢哋所講嘅係啱。我哋再睇下一張圖片。加拉太書好清楚話俾我哋知道，這樣律法係我哋訓蒙嘅師傅，引導我哋到基督那裏，使我哋因信稱義。所以因信稱義嘅道理係我哋教會嘅信仰嘅根基之一，亦都係聖經所教導我哋。律法有人話：呢個大餅出嚟睇下，嗱，呢個大餅一面係着一個公仔，後邊係字，所以咧就講啦，呢個咧就係好似律法同救恩一樣啦，咁樣一邊就係律法，一邊救恩，錯嘅呢個，點會救恩同律法相等？唯有救恩，冇咗耶穌基督，我哋根本就唔需要再點樣努力嘅，因為我哋點努力，我哋都唔能夠符合10條誡命所講。耶穌話：你心裏邊有歪念，你就犯咗罪，唔使你做。何等嘅要求？世界上有邊一個人話我係能夠做到十全十美？就算你真係能夠做到，你未做到之前，你唔知犯咗幾多個罪，有幾多個歪念。呢個係邊個能夠饒恕你？唯有主耶穌基督。因為耶穌基督係愛我哋嘅主，佢知道我哋內心所諗嘅一切。我哋知道大衛喺聖經新約嗰度睇到，哇！大衛王係義人喎，但係如果你打開舊約聖經睇，哇！大衛咁嘅人都叫義人，係咪？殺咗人嘅丈夫，攞咗人嘅太太，哇！呢啲無惡不作嘅人點係義人啊？但係我哋知道神係慈愛，當大衛真心悔改嘅時候，上帝仍然擁抱住佢。我哋睇下另一張圖片。嗱，呢度講到咧，我哋福臨信徒喺承繼呢個宗教改革嘅核心價值。我哋要繼續嘅完成宗教改革，準備迎接耶穌基督嘅再嚟。呢度提到我哋話，由於人類咧係容易自滿退步，所以宗教改革係要不斷進行，不斷進行。世界會改變，上帝嘅聖言不變。今日我可以同大家講，我哋福臨信徒係呢個世界上邊最潮嘅一群人。人哋話你落伍啊，你哋又護守聖經，講錯。我哋最潮嘅，哇最潮！啲老人家話我都唔係咩叫潮，我都唔識喎。學生仔可能唔知乜嘢。今日我同大家講，我哋朝住聖經嘅吩咐去生活，我哋朝住耶穌基督嘅教導，咪最潮啊！世界上冇人潮得過我哋。點解？因為我哋係綜合體全。話先冇講，佢話世界上最有價值嘅係咩咧？就係人，但係咩人咧？簡單講就係頂天立地嘅大丈夫，係不能出賣自己嘅，亦都不能被出賣嘅。佢哋忠於上帝嘅聖言，忠於耶穌基督嘅。世界點樣改變？佢哋仍然係持守神嘅真理。全球大眾會開咗會，關於同性婚姻，我哋教會有一個好堅定嘅立場。聖經嘅原則就係我哋教會嘅原則，我哋係仍然堅持異性婚姻係我哋嘅信仰基礎之中嘅一個。按立女牧雖然係冇通過，但係呢個唔關係到我哋嘅生嘅原則。今日世界上有好多所謂宗教領袖，佢行出嚟話：世界改變咗啦，好多國家嘅法律都改變咗啦。你哋班友唔好咁老土咁古板啦，跟住潮流做就得㗎啦。同性婚姻啱嘅冇問題。哇！呢啲完全都唔睇聖經，但佢係宗教領袖，甚至乎牧者。點解佢哋咁做？因為佢以世界價值觀代替咗神嘅價值觀，代替咗聖經嘅價值觀。我哋愛惜所有人，喺我朋友當中，坦白講，有幾個係性傾向係有問題嘅，但係都係我朋友，我鼓勵佢哋，關懷佢哋。但係我陸陸續續
喺呢10幾廿年，我睇到佢哋嘅改變，佢哋嘅改變唔單止令到佢哋有幸福快樂，令到佢哋嘅父母開心。當時有一個爸爸媽媽好緊張，點算呢？想盡辦法將佢送到去外國，離開咗佢嘅朋友，希望佢能夠過一個重生嘅生活。感謝主，去到我哋自己喺美國嘅教會學校裏邊讀書，最後呢，佢哋翻到聖經原則去生活。其實我哋對於世界上所有人，我哋應該給予關懷愛護。我從來冇拒絕過佢哋，我更加係關懷佢哋，因為佢哋需要我哋嘅關懷同埋愛護。但係可惜人容易變，我哋睇歷史上邊啲人點樣變嘅。下一張圖畫咧，見到呢個耶利哥城倒塌，係咪？耶利哥城倒塌係邊個令到佢倒塌㗎？並唔係以色列人攻陷。有啲考古學家去到呢個耶利哥城嘅遺跡嗰度睇到咧，原來個城牆咧係由裏邊向外傾覆嘅，即係話咧有人好似無形嘅手咧喺裏邊將佢推冧，唔係話攻城我攞石頭掟爛佢咁樣攻陷，唔係咁樣樣，好奇妙！原來係完全係上帝嘅作為。喺度講到士師記2章7節。約書亞在世嘅時候，約書亞你知道啦，帶領以色列人經過呢個約旦河進入呢個迦南地。當時約旦河水滾滾流，但係上帝嘅手無形嘅手將河水堵住，河水堆積成牆，佢哋就經過旱地進入咗迦南。呢一切都係上帝嘅神蹟。但係當約書亞死咗之後咧，嗰啲見過耶和華為以色列人所行嘅大事嘅長老仲在嘅時候咧，百姓都侍奉耶和華，即係仲有人記得見過，勸佢哋我哋侍奉耶和華，我哋唔好受迦南地嗰啲拜偶像嘅風俗所影響。以色列人仍然咁做，但係過咗冇幾十年就好快脆嘅。喺士師記第2章第10節呢度講到，佢話那世代嘅人都歸了自己嘅列祖，後來有別的世代興起，不知道耶和華，也不知道耶和華為以色列人所行嘅事。係咪佢哋嘅祖先、佢哋父母冇將上帝嘅教誨話俾佢哋知？唔係，係佢哋見到世界多美好，放棄咗呢個原則，跟從呢個世界。我哋再睇下幅圖畫。嗱，當時咧佢哋就離棄咗令佢哋出埃及地嘅耶和華，佢哋列祖嘅神，佢哋就去拜嗰啲偶像，去拜別神，就係四圍列國嘅神，惹耶和華發怒。你見到當時呢個女祭司喺度對住個金牛，係咪喺度獻祭？呢個完全係唔合乎聖經嘅教導。你話今日我哋福林信徒見到呢個世界有咩偶像？當然唔係一定話嗰啲擺出嚟嗰啲偶像，有時偶像咧係我哋心裏邊所有嘅，譬如金錢係要香港社會人嘅偶像，佢認為有錢就萬事足，有錢就乜都得，佢唔覺得有啲嘢比呢個金錢更加重要。好多時我同青年分享嘅時候，我話你嘅家庭比金錢更加重要，你嘅父母為你哋放棄咗幾多嘢？嗱，今日好多人話養個細路仔好難㗎，要400萬㗎。當然有啲唔止㗎，有啲亦都未必有咁多。但係佢哋付出嘅心血咧，係計數唔到。親情、友情有呢啲係比金錢更加重要。唔係金錢可以換取翻嚟，金錢可唔可以換取愛情？唔可以，金錢只係換到人嘅假意奉承。我真嘅愛情喺金錢咧唔得嘅。嗱，所以好多嘢咧，金錢係做唔到嘅。當然日常嘅生活需要係需要金錢，所以我哋上帝亦都俾我哋有呢個賺錢嘅能力，感謝主。
我哋好好地保護佢，運用佢，但係唔好做一個拜金主義者。今日好多年青人，佢哋拜嘅係嗰啲明星偶像，係嘛？韓風、日風話咩風吹埋嚟，咁佢哋就吹到核陀陀，係咪？去追星。嗱，呢啲就係佢哋嘅偶像，現代人嘅偶像。喺耶穌基督嘅時代，以色列人有冇偶像咧？都有偶像嘅喎。佢哋偶像係乜嘢咧？大家睇下一幅圖啦。當時候咧，以色列人佢哋偶像咧就係自己，佢哋高舉自己所定嘅，比上帝所定嘅更加高。一個人將自己嘅地位推到比上帝更加高嘅時候，呢個就係最弊、最荒謬嘅嘢，佢都能夠做出嚟。點解咧？當時猶太人有嗰個規矩，大家睇到呢幅圖畫啦，有個盲嘅人係咪？後邊有啲盲嘅人係按住喺佢嘅膊頭，咁前面嗰個係盲嘅喎，原來佢都唔知前邊係乜嘢嚟嘅，咁但係後邊嗰啲人就係盲嘅，睇唔到嘢嘅。當時咧，猶太人有嗰個規矩，佢就話咧，你可以同你爸爸媽媽講，爸爸媽媽，本來咧我有啲錢咧要孝敬你嘅，但係咧我就捐咗俾聖殿啦，所以咧就唔使俾你㗎啦。規矩嚟嘅，呢啲係猶太人定嘅規矩嚟嘅。耶穌基督就責備佢哋。耶穌話：他就可以不孝敬父母，這就是你們藉著遺傳廢了神的誡命。好多時我哋以為話天主教教皇佢更改咗呢個安息日就將第6日第1日就代替咗呢個第7日上帝所吩咐嘅安息日。其實當時以色列人都係咁嘅樣，佢哋將上帝所吩咐嘅當孝敬父母，佢哋借嘅意就唔使孝敬父母。我問你啦，會唔會有一個人佢將嗰啲錢捐晒俾教會，就唔去孝敬父母啊？如果佢唔孝敬父母嘅，你都唔使知佢捐錢俾教會，就簡單。不過藉口嚟嘅，佢藉口做咩咧？就代代平安，兩邊都唔使俾，即係話俾阿媽知，今日唔孝敬你，我大條道理唔孝敬你㗎，假嘅。上帝點責備佢哋咧？上帝用咗好嚴厲嘅説話責備佢哋。我睇下一幅圖畫，我哋睇到耶穌話：任憑他們吧，佢哋瞎眼領瞎係領路嘅，若係瞎子領瞎子，兩個人都掉著坑裏。各位，今日好多嘅宗派，佢哋都話係跟從耶穌，佢哋都話係高舉聖經，但係你睇下，我哋細心嘅研究聖經，我哋福音信徒按照聖經嘅生活，並唔係因為我哋幾咁叻，嗱，因為有耶穌基督喺我哋心裏邊，我哋先至能夠按照聖經嘅吩咐而生活。但係今日有好多基督教界嘅朋友，佢哋所講嘅嘢咧，係完全同聖經嘅咧係有衝突。有時我都為佢哋祈禱，希望佢哋細心嘅去查考聖經。有一次有一個好出名嘅基督教嘅牧師，佢就有兩本書，一本書咧就俾一般平信徒睇嘅，即係啲信徒睇嘅；一本書咧就俾嗰啲傳道人睇嘅，係佢寫嘅。咁我見到佢寫，講到安息日嘅道理咧就好犀利。開頭我睇嗰時，佢會唔會係我安息日嘅牧師嚟嘅咧？講到安息日應該點，安息日應該點，點解有安息日？咁我專程就走去聽佢講道啦。佢講道嘅時候咧，都好有感染力嘅，好多論據嘅。但係發覺咧，世界上嘅論據多過聖經嘅論據。咁呢樣嘢咧，當然唔係唔好，但係咧，我哋凡事都係叫咩？聖經為依歸㗎嘛。佢一本寫俾佢哋所有傳道人嘅嗰本唔係聖經嗰本訓練小冊子咧，就提醒佢哋所有傳道人，就叫佢哋千萬不要與基督復臨安息日會的信徒討論安息日的問題。聖經楚楚寫喺度，
千萬不要與安息日會嘅信徒，唔係安息日牧者啊，安息日嘅信徒討論安息日嘅問題。點解？因為深知道一定係輸嘅，因為佢自己研究聖經，佢自己好清楚安息日係需要遵守，但好可惜，佢自己冇做到。喺佢嘅著作裏邊，我睇到佢係好欣賞安息日，應該守安息日。佢有一句好精警嘅，佢話：似乎有聖經講到第一日，似乎有聖經講到第一日有信徒嘅罪。佢唔敢肯定話係啦，聖經講到第一日聚會。佢講完之後，我覺得佢對聖經嘅研究都好深入，但好可惜，佢自己未曾按照佢自己所研究到出嚟嘅嘢去行。所以耶穌基督點講嘅？任憑佢哋吧，佢哋瞎眼領路，佢哋都會掉在坑裏。各位主內弟兄姊妹，今日喺呢個世界上邊，我哋可以揾到好多嘅問題出嚟，但係你係咪都能夠解決嘅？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世界上冇一個人係能夠解決所有嘅問題。有啲人就話錢能夠解決問題就唔係問題啦，就解決咗啦嘛，係咪？但係錢好多時都解決唔到問題㗎嘛。我哋睇下另一幅圖畫，但係我哋嘅主有一個好大嘅應許俾我哋，喺約翰福音14章14節，呢度耶穌基督就提醒我哋，提醒佢嘅兒女，提醒我哋點樣？佢話：你們若奉我名求什麼，我必成就。哇！原來我哋嘅主係無所不能嘅主，我哋向佢求什麼，佢必成就。你哋唔好當咗佢係黃大仙喎嚇。觀音借庫唔該借10億，唔係。耶穌基督俾我哋嘅咧係超過我哋所想所求嘅，俾我哋嘅咧係最好嘅。因為有啲小朋友唔識求噶嘛，阿爸我想玩火咁樣，你俾個火機佢燒隻狗。阿婆我想玩刀咁樣，你玩刀咁割損手。有啲嘢我哋知道係唔可以做。我記得有啲父母咧，佢對佢子女管教得好嚴格嘅，細個教佢唔準做呢樣，唔準做嗰樣，唔準呢樣。咁啊，小朋友覺得哎呀，真係咧，爸爸媽媽真係好煩啊，係咪啊？呢樣唔得，嗰樣唔得。其實爸爸媽媽點解咁做？為咗保護佢，保護佢哋。所以當你做咗爸爸媽媽之後咧，你就知道爸爸媽媽係辛苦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到時候佢又咁嘅樣啊，叫個仔唔準做呢樣，唔準做嗰樣，叫佢咧唔可以去夜街啊，10點鐘之前都翻嚟啦。世界好多壞人㗎嚇，諸如此類咁咯。其實都係一種愛嘅表現啊。所以咧做過父母嘅就知道父母嘅心。我哋嘅天父，我哋主耶穌愛我哋，係超過我哋父母嘅愛。我哋父母就算點愛我哋，有啲嘢父母都做唔到嘅。父母嘅能力有限，但係我哋嘅主耶穌，佢話：奉我名祈求，我就必成就，必成就。好啦，我睇下另一個人啦。呢個就邊個咧？大家認唔認得佢啊？約拿，係咪？上帝叫約拿去警告尼尼微城，叫佢哋話上帝要毀滅你哋啊，因為你哋咧罪惡滔天。約拿制唔制啊？佢唔制喎，逃走添喎。喂，約拿係邊個嚟㗎？上帝嘅先知嚟嘅喎，係咪？今日上帝差派我哋有黃彩雲牧師嚟到九龍教會，係咪？點知佢就話：我唔去九龍教會，我要去咩？非洲，去到做乜嘆世界咁唔得㗎嘛，係咪？一個咁重要信息話俾尼尼微城知，上帝嘅先知，上帝嘅僕人，佢要去邊度？喂，他施，他施係邊度嘅咧？他施就喺而家西班牙，喺當時嚟講咧就係天涯海角㗎啦，成個地中海都橫跨咁去到嗰邊咁遠。點解啊？有咁遠走咁遠，上帝你要我係尼尼微，我就走到去冇雷公咁遠，你揾我揾唔到。但係上帝好奇妙，上帝愛錫佢，上帝令到佢
俾條大魚吞咗。故事簡單嚟講啦吞咗佢喺魚腹裏邊就好凄涼咯，係咪？當然呢個神蹟嚟㗎。世界上有冇一條大魚大到能夠吞咗佢咧？有，世界上最大嘅藍鯨係長過我哋呢個頭嘅喎，差唔多咁長。咁吞咗佢就肯定得啦，係咪？3架嘅大巴士咁排隊咁長，應該係有人長啦。藍鯨有咁大條魚嘅，大條腸幾大咧？得咁大嘅啫嘛，包住個人消化咗佢啦，同佢3日都，但係佢冇死到，係啊，絕對係神蹟啊！就算唔消化佢啊，嗰度冇氧氣，焗都焗死佢啦。呢個好奇妙，佢能夠平平安安喺魚肚裏邊做咩咧？祈禱，佢祈禱。咁我睇下一章嘅祈禱詞好特別嘅喎，佢點講咧？喺約拿書嘅第二章第2節，佢就説：我遭遇患難，求告耶和華，你就應允我。其實嗰個患難係佢自己揾嚟，上帝叫佢去尼尼微城，佢就逃離去他施坐船去。於是有大風大浪，行唔到。佢知道咩原因？各位，人係好軟弱嘅。當呢個約拿去到尼尼微城嘅時候，見到嗰啲人，佢就講：上帝要毀滅你哋點樣？講完之後，由上至下，由君王至到平民老百姓，都披麻蒙灰求神嘅饒恕。哇！尼尼微係咩城啊？係咪一個基督城啊？唔係。係咪一個猶太人嘅城？唔係，係亞述城，亞述嘅大城。喺當時世代嚟講咧，係數一數二嘅大城。左右手唔識分嘅細路仔都有12萬啦。按估計超過100萬人嘅城，或者100萬即係香港都成700幾萬啦。當時嚟講咧，100萬係好大嘅數目嚟㗎，唔係同而家上千萬都有嘅大城市係咪？當時嚟講係世界嘅大城。超過100萬人嘅大城，有12萬人唔識分得左右手嘅，但係呢個係亞述國嘅城，佢哋係拜偶像嘅，佢哋係唔認識上帝嘅城。但係當約拿將上帝信息傳俾佢哋嘅時候，聖靈就喺運行喺佢哋當中，佢哋受感動，佢哋知道佢哋所做嘅係唔啱。佢哋披麻蒙灰，所以我哋睇世界歷史，我哋睇到亞述本來係被毀滅嘅，但係由於佢哋悔改，佢哋嘅毀滅係遲咗大概100年，90幾年100年，最後佢都係俾巴比倫王所毀滅。點解被毀滅咧？因為過咗冇幾耐嘅世代，啲人又再拜偶像，又再作惡。所以上帝保守以色列人，亦都保守當時嘅猶太民族。亞述滅咗北國以色列，尼布甲尼撒王滅咗南國猶大，因為佢哋離棄咗佢哋嘅上帝，唔係因為上帝離棄佢哋。今日基督復臨聖言會所有嘅弟兄姊妹、傳道人都肩負一個責任，就要去到尼尼微城。不過今日尼尼微城改下名，叫做香港、澳門，佢哋都係拜偶像嘅大城，比當時嘅尼尼微城更加大。澳門人口50幾萬，常住嘅人口100幾萬，即係咧大多數澳門嗰100幾萬人咧，多數都唔係澳門人嚟嘅，唔知邊度走嚟嘅，喺中國去啊、台灣去啊、香港去啊咁咯，咁都有100幾萬人，加埋都成800幾萬人啦，我哋香港都700幾萬人。港澳區會，我哋講個弟兄姊妹，我哋正係接受上帝嘅呼召，去將福音帶俾呢個大城市。雖然你話哇好難嘅喎，個個都拜金主義，係咪啊？講明講利嘅呢個大城市，係咪啊？邊度會有人聽我哋講啊？我想問大家啦，今日你坐喺度，邊個同你講㗎？
係人講俾你聽㗎嘛，係咪啊？咪係咯，你接受耶穌基督嘅邀請，翻到嚟教會，我話俾大家知道，喺社會上邊仲有好多嘅人，正後等候住聽呢個美好嘅訊息。雖然佢哋生活喺呢個紙醉金迷嘅一個社會，但係佢哋心靈係乾枯，佢哋係得唔到飽足。所以世界香港我冇講世界啦，咁多嘅年輕人，佢哋心裏邊咁唔平安、咁不忿，原因係咩？唔飽足、唔平安，對於前途係絕望。老一輩嘅你話唔係啦，我哋嗰陣時香港都仲慘啦，係咪？有首歌《獅子山下》係咪？大家係咪努力共對艱難？但係佢哋發覺今日呢個社會繁榮安定，但係唔係大家一齊努力面對艱難，係艱難你面對，福利我攞盡，咁梗係唔得啦。各位，耶穌基督教導我哋喺地上建立教會一個好重要嘅信息。我哋睇下下一張圖啦。我哋同人傳福音嘅時候，或者有人反對你，或者有誘惑試探嚟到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去抗拒呢？耶穌基督喺曠野受試探嘅時候，佢只係話經上記着説，係嘛？經上記着説。今日如果有人同你講嘅時候，你都可以話經上記着説，唔係話我講，唔係話華師母講，唔係，係經上記着説。點解你睇安息日啦？我就會話俾佢知，經上記着説，記住咩啊？上帝定第7日為聖日，創世記講。經上記着説，出埃及記第22章講到，當紀念安息日，守為聖日。經上記着説，記邊個講啊？記住耶穌所講喺新約聖經，耶穌話安息日係為人設立嘅，人唔係為安息日設立嘅，所以全世界嘅人安息日係為人設立，唔係為猶太人設立。我記住耶穌話唔係話安息日係為我哋猶太人設立嘅，唔係，係為全世界人設立。所以今日有啲人話俾你知，安息日只係為猶太人啫，咁你就可以話俾佢知，經常記著説，耶穌話安息日係為人設立嘅。當沒有猶太人之前，喺創世記，猶太人都未出現，上帝定安息日第7日，安息日為聖日。耶穌話：我係安息日嘅主，人子係安息日嘅主。所以今日講主日啊，其實應該講咩啊？今日，因為今日就係創造紀念嘅日子，亦係耶穌基督救贖紀念嘅日子。因為安息日係耶穌設立嘅，主日就係安息日。但係有啲人話：我紀念耶穌復活，我係都要紀念耶穌復活，因為我講嘅聖經講預言到將來有個大罪人，佢哋更改節期，更改節期，實現咗啦，已經實現咗1700年，喺主約300幾年已經改變。所以今日你同人講你守安息日，普遍嘅人都唔接受，因為經過1700年嘅遺傳，咁穩固嘅根基，你點樣去改啊？我哋只能夠話，經上記着説，上帝嘅聖言為依歸。無論呢個遺傳幾耐，我哋嘅宗旨就係以上帝嘅聖言為依歸。人嘅遺傳同聖言有衝突嘅時候，我哋唯有放棄呢個人嘅遺傳，而翻到去神嘅原則嗰度生活。我哋睇下下幅圖啦。呢度有一段文字，就講到我哋福臨信徒。嗰個福臨信徒極其看重聖經嘅真理、知識同埋教導。冇錯，自古以嚟，自從1844年之後，有啲人就
批評呢班人傻瓜嚟嘅 Bible 咩，即係話咧淨係識查聖經，淨係識睇聖經。咁我就覺得咧，呢個唔係貶詞，呢個係讚你，讚佢哋係專心查考聖經。過咗19年啦，喺1863年啦，成立咗呢個基督復臨安息日會啦，我哋就高舉呢個安息日。安息日唔係我哋自己創立㗎，你知道當時有好多教派，傳道衛理公會、信義會、密爾米會，好多嘅牧者啊、傳道人出嚟，佢哋各有各嘅唔同嘅理念信義會咧就係迪禮嘅信義宗係咪？因為馬丁路德本身係一個神父係咪？佢改革咗之後咧有一樣佢冇改嘅，就係迪禮嘅，咁走出嚟喎。咁有咩有一個咧就係信，就係咩咧？就係浸信會嘅。喂，究竟我哋大家滴起嚟浸禮啊？你知道咧講到呢啲咧好有矛盾嘅，因為佢哋自細已經受各種嘅訓練，但到最尾感謝主，佢哋完全放低自己嘅嗰種固有嘅理念，嗰種遺傳，大家就翻到聖經嘅原則嗰度。所以我哋教會咧就係用浸禮，翻主耶穌基督當時預表我哋同主耶穌一同埋葬一同復活，我哋不斷嘅改革。安息日嘅道理只不過係咩？係一個南浸信美國南浸信嘅一個婦女，一個姊妹，唔係傳道人嚟嘅喎，係由佢帶嚟我哋教會叫信息，係咪？跟住我哋知道咧，我哋教會嘅有一班嘅領袖咧，開始慢慢查考聖經，接受咗貝約瑟克佢哋。一路支持呢個安息日，所以咧安息日就成為咗我哋教會嘅信仰。我哋被稱為補破口，10條誡命第4條係被剝奪咗、忘記咗，而代替咗人嘅遺傳落去，就係守耶穌基督復活，守第一日新定。當時羅馬拜太陽嘅日子，所以叫新定，到今日都係叫新定。我哋冇翻呢個破口，我哋靠住上帝所俾我哋嘅聰明智慧，我哋明白聖經嘅真理，聖靈嘅引導，讓我哋明白，所以我哋就有基督復臨安息日會喺呢個世界上，只不過係只不過152年嘅歷史啫，用152年去對抗1700幾年，唔容易。但係我哋仍然係堅持。好啦，我哋復臨信徒亦都明白有關聖經好多嘅道理喎。譬如聖經教導人死後嘅狀況咧，有啲人話人死咗靈魂升天。如果係咁，聖經所講嘅拉撒路就慘。咁明明死咗升咗天咁啊，耶穌無端白事叫佢翻落嚟咁樣，又要過幾廿年塵世嘅生活，咁剝奪咗佢嘅享受？當然唔係啦。聖經講到人死咗如睡覺一般。我哋知道，上帝話：當佢要翻嚟嘅時候，當佢榮耀再嚟嘅時候，嗰啲已死去嘅聖徒必先復活，然之後同嗰啲活着嘅聖徒一同嘅在雲裏在空中與主相會，就永遠與主同在。佢哋有1000年，佢哋審判天使，審判啲惡天使，然之後。嗰個聖經所講嘅1000幾年之後，佢哋再翻到嚟呢個世界，在呢我哋呢個地球建立一個永恆嘅國度，就係呢個天界，就係上帝同耶穌基督嘅與我哋同在嘅地方。聖經係好詳細，每一個細節清清楚楚嘅話咗俾我哋人類知道。不過我哋人類唔喜歡聽，我哋喜歡諗自己所諗，做自己所做嘅。於是就將聖經嘅道理咧係埋沒咗落嚟，呢個係悲哀。各位，我哋知道復臨信徒盼望耶穌基督榮耀會再嚟，你哋係咪盼望耶穌基督榮耀翻嚟啊？係咪？係，我係。但係咁容易啊？你要預備好未啊？你預備好未啊？未預備好？咁唔係靠你預備啦，你永遠都預備唔好㗎。耶穌基督幫你預備，耶穌基督在你心裏幫你預備。
因為唯有靠住耶穌基督，我哋先至能夠過一個得勝嘅生命。所以最後呢度話，但係最重要嘅就係高舉耶穌，因為有咗耶穌就一切都有意義，冇咗耶穌一切都冇意義。耶穌基督話：呢個財主想建更大嘅倉庫，令到堆積你嘅財富，好好享用。佢話：如果上帝今晚就收回你嘅生命，呢一切對你有咩益處？人若賺得全世界，付上你自己的生命，有咩價值啊？冇，一切都唔屬於我。感謝主，上帝俾我哋應許係非常之大嘅。嗱，我睇下一幅圖啊，呢度有一段説話喺啟示19章10節呢度咧，大家睇睇呢段説話咧，裏邊一句隱喻喺度嘅，隱藏咗一個寶貴嘅應許喺度。嗱，當然我哋首先睇前面就講啦，耶穌希望佢嘅跟隨者即係我哋咧，係能夠明白我哋所信嘅係乜嘢，明白知道聖經嘅真理，學習並掌握屬靈嘅知識。跟住耶穌就話啦，耶穌唔單止要我哋明白真理，仲要我哋活出真理，喺生活上見證佢嘅信，見證我哋嘅信仰。我哋點樣見證啊？我哋有冇傳福音俾我身邊嘅人啊？見到隔離有孤兒寡婦，我哋有能力嘅，我哋有冇去幫佢？我哋有同事，我哋有同學，我哋有冇將我哋所得嘅美好信息話俾佢知嘅？如果冇嘅話，你點樣見證你嘅信仰？老人家，我唔行得，我好少見人，除咗一些人翻嚟教會，唔緊要。你有冇為你嘅傳道人祈禱啊？求上帝扶持佢啊！我哋有冇藉住我哋嘅禱告，互相去扶持幫助？我哋有冇為唔喜歡你嘅人而代禱啊？各位，上帝俾佢哋有崇高嘅生命。喺啟示錄19章10節呢度就講到，當時嗰個門徒約翰啊，耶穌所愛嘅嗰個門徒約翰，佢點講咧？當時佢寫呢個啟示錄嘅時候，佢見到一個榮耀嘅天使喺佢面前，將耶穌基督嘅啟示親自嘅向佢講述嘅時候，佢見到榮耀嘅天使，佢就諗住哇，咁榮耀嘅天使向佢匍匐拜佢啦。點知個天使就點講？千祈唔好，千萬唔可以。呢個榮耀嘅天使對約翰點講咧？佢話：我同你同埋嗰啲為耶穌基督做見證嘅弟兄係同作僕人嘅。你要敬拜就敬拜神，就敬拜嗰位創造天地萬物嘅主宰。榮耀天使稱約翰做咩啊？我哋係同作僕人，我哋都係上帝嘅僕人，貴為天使，佢唔敢受我哋嘅去拜，因為佢係被造物，因為佢知道呢個人類，呢個約翰，雖然佢哋暫時仍然喺罪惡嘅世界裏面生活生存，但係佢哋有耶穌基督嘅恩典喺佢哋嗰度。佢哋有耶穌基督嘅救恩喺你哋身上，佢哋將要承受榮耀無比嘅國度，將要同呢位天使我一樣咁榮耀嘅，所以佢唔敢接受人嘅敬拜。各位，原來我哋有咁嘅身份，係天使親自話俾我哋知，當日佢話俾約翰知，今日都話俾我哋知。我哋要敬拜嘅就係我哋嘅主，就係我哋嘅造物主，仲有。後邊嗰段佢話：因為預言中嘅靈節，乃係為耶穌基督做見證。我哋基督徒羅馬聖人會感謝主，我哋擁有呢個預言之靈。上帝靈係降臨喺佢嘅使女嘅身上，藉着佢將聖經嘅一啲嘅隱而未見嘅道理咧，係更加係光亮嘅照現出嚟。華師母所有著作都唔能夠代替聖經，但係華師母佢嘅著作，當你細心去睇嘅時候，會讓你基督徒嘅生命係得到鼓舞，得到滋潤，使我哋更加有能力去過一個基督徒嘅生活。各位，基督徒嘅生活係咪成日同人講咗4日啦？等個耶穌翻嚟啦？
嗱，呢啲可以話俾大家知係次要嘅。哇！咁搞錯呢個牧師啊，你講乜嘢啊？呢個我哋教會嘅重要嘅根基嚟㗎嘛，你講話次要？你記得耶穌基督當有一個年青嘅官長嚟問耶穌基督：我哋點樣可以得永生嘅時候，耶穌點答佢啊？耶穌話：啊，你係守安息日，你係得1/10，你係要做乜做咩？佢做晒㗎啦，呢個人。耶穌同佢講：聖經嘅總綱總義係乜嘢？愛你嘅主同埋愛人如己，呢個就最重要。如果你愛你嘅主，你會唔會唔守安息日？梗係唔會啦。如果愛你嘅主，你會唔會唔期望佢再嚟？梗係唔會啦。在座中有邊個拍緊拖嘅？啊，舉手。咁舉手。一定有嘅，係咪年輕人？期唔期望見到你嘅男朋友啊？成日少日日都見住佢啦，係咪？期唔期望見到你女朋友啊？晚晚發夢都諗住佢㗎嘛，點會唔期望？期唔期望？噔，梗係期望啦！哇！你愛佢呢個世界上呢個伴侶，你都咁愛。你愛你嘅主，愛你嘅耶穌，你唔期望佢翻嚟？我好期望佢翻嚟，我亦都期望佢翻嚟嘅時候，我哋在座每一個人能夠親眼見到佢。我哋預備好我哋承受主耶穌基督所俾我哋嗰個福氣。我哋睇下耶穌嘅手捉住我哋嘅手嘅呢幅圖畫，耶穌捉住我哋嘅手。我哋祈禱嘅時候，雖然你見唔到有耶穌捉住你嘅手，但係你嘅心裏邊感覺到耶穌捉住你，耶穌保護住我哋。耶穌嘅手仍然有佢釘痕喺度。耶穌點解留翻個釘痕啊？係咪？個復活嘅時候係咪？完美嘅復活，冇咗啲痕跡就得啦，係咪？正如聖經所講，當我哋復活嘅時候，我哋冇皺紋累病，我哋變成咗不朽壞嘅身體咁好。點解耶穌復活嗰陣時咁虐待自己，留翻幾個釘痕喺度？唔係虐待自己，耶穌基督呢個釘痕嘅見證佢成為咗人類嘅一份子。見證佢已經為我哋付上咗呢個死亡嘅代價，我哋得救係因為佢。喺以弗所書3章17、19節，呢度好清楚使基督因你哋嘅信住在你哋嘅心裏，叫你哋嘅愛心有根有基，能以和眾聖徒一同明白基督嘅愛係何等長闊高深。基督嘅愛喺將來永恆嘅日子裏邊，我哋仍然係要述説，仍然係要宣講，並知道這愛係過於人所測度嘅。世界上一切嘅愛情，比唔上神對我哋嘅愛，便叫神一切嘅充滿咗你。有咗耶穌基督，你就有咗一切。當呢個大衛佢作惡多端，佢翻到神嘅面前求神嘅饒恕嘅時候，我睇下一張圖見到耶穌榮耀嘅再嚟嘅景象。詩篇139篇第23節同埋24節係大衛自己講嘅。嗰陣時佢年老啦，佢悔罪，佢犯咗罪之後佢懺悔。佢話：神啊，求你監察我，知道我嘅心意，試煉我，知道我嘅意念。你夠唔夠膽同神講呢句説話？神啊，你監察我嘅心思意念，你心思意念係咪純潔嘅？係咪無瑕疵嘅？你夠膽叫神去監察你？睇下24節呢度點講？原來佢有原因。佢話：看在我裏面有乜嘢惡行沒有，引導我走永生嘅道。愛我哋嘅主，唔係愛你一個完美嘅人，佢係愛一個罪人。當我哋願意神去監察我哋嘅心思意念，當我哋願意敞開我哋心門，讓耶穌基督進來嘅時候，我哋嘅惡念，耶穌幫你除去；我哋嘅歪念，耶穌幫你攞走。
使你行走在正路。所以呢度話：看在我裏面有什麼惡行？耶穌基督係我哋最大嘅能力嘅泉源，唯有佢先至使到我哋能夠過一個真正基督徒嘅生活，引導我哋行走永生嘅路。各位，你愛你嘅主嗎？我愛我嘅主。各位，你愛你身邊嘅人嗎？我亦都愛我身邊嘅人，衷心就愛。我哋睇最後一個講，彼得前書1章20節，呢度就話：你們既因信從真理，潔淨咗自己嘅心，以致愛弟兄或者加愛弟兄姊妹，沒有虛假，就當從心裏彼此切實嘅相愛，係真誠以對佢哋嘅彼此，唔係虛假，係真心嘅實意，愛我哋嘅天父，愛我哋嘅主耶穌，亦都愛我哋身邊人，愛我哋嘅弟兄姊妹。如果你連你嘅弟兄姊妹教會你嘅弟兄姊妹，你想接觸到嘅人，你都唔愛，佢哋點可能愛一個佢哋睇唔到嘅主？耶穌話：如果你連見到嘅人你都唔愛，你點會愛一個佢見唔到嘅主？所以，如果你能夠愛你身邊嘅人係真誠冇虛假，咁你就已經進入咗呢個永恆嘅生活裏邊。就算將來你安順主位，只不過係暫時嘅瞓一瞓，瞓覺係唔知時日到嘅。當你一起身嘅時候，好似眨下眼嘅啫，耶穌就出現在你面前，在空中再話你，我哋全世界從亞當開始歷代以嚟嘅聖徒一同一起相聚。當我哋見到我哋嘅亞當，我哋嘅始祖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咁樣望佢。亞當，我哋嘅祖先，因為好高嘅，願我哋都能夠